啊，後來出業績嘅美團同埋騰訊喺午後嘅個股價升幅擴大咧，帶動到恒指咧，依家就連升緊第三日，依家升百幾點啦。其實暫時咧都扭轉咗5月跌市嗰個走勢嘅，咁可能都會破到五窮呢個魔咒。咁但係即係呢排大家講得比較多新經濟股啦，頭先我哋搭家庭觀眾都搭咗啲，但係今日咧其實有個咧就由頭啊升到尾嘅一個板塊咧，就係一啲新能源嘅概念股嘅，咁啊由火電股啦，以至風力發電啊，或者光伏股咧，早段都已經係全線咁樣升緊，個升幅都幾顯著添嘅。有個消息咧，就係上日發改委同埋國家能源局咧，就講咗一個促進新時代新能源高質量發展嘅實施方案通知。咁啊，開宗明義咧，就要將內地嘅風電啦、光伏發電咧，已經係進入咗平價冇補貼嘅發電階段。咁但係啦，即係仲有個目標 set 咗喺2030年咧，就係啲風電、太陽能發電嘅總裝機容量要有成12億千瓦以上嘅目標咧。咁啊，再有多7大具體措施去做到嘅，咁啊，涉及21個項目。包括咗咧，有啲就係要加快喺沙漠地區做重點嘅大型風電光伏基地建設啦，咁亦都要即係用到鄉村啦、振興融合啦，咁啊要啲農民咧有啲自己嘅屋頂就用太陽能啊，咁啊亦都推動啲新能源咧去到工業同埋啲建築領域嘅應用等等，咁啊亦都要開展埋綠色電力交易試點嘅，變相即係措施好多，目標又 set 咗好宏大啦。咁即係Casper 會覺得邊一個 point 係最有力，或者即係最幫到成個可再生能源項目嚟緊嘅發展呢？我覺得咧，其實就佢話突然間話加快沙漠地區嘅一啲推進啦，咁然之後你話係再即係用政策去刺激翻一啲譬如風電或者太陽能發電嘅總裝機量數字啦，我覺得呢啲位置係最值得大家斟酌嘅，因為如果你睇翻我哋其實呢2、3個月咧，佢哋嗰個譬如風機啊嗰啲嘅裝機量咧，其實已經係升到呢個接近係20幾個% 咁樣噶啦嚇，即係10零20個% 咁樣呢啲數字啦。咁你對比翻之前可能話或者係一啲低單位數字嘅一啲增長咧，其實就突然間係飆到上去嘅。咁所以咧，點解近排你見到譬如話即係無論係啲太陽能好，太陽能大家見到話喂，2030年又要裝到幾多啦？咁啊已經有個 target 喺度啦。咁然之後你風機嗰啲嘅裝機量又重新又上升喺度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好多嘅一啲新能源方面嘅板塊，其實已經係好明顯咁，中央係俾咗一個論調同埋俾咗個目標出嚟㗎啦嚇。咁所以咧，大家去計嘅時候咧，就哦咁我計翻條數，哇咁即係今年業績有增長喎。咁所以你見到譬如話2208啊、916啊。即係呢啲咁嘅即係風電嘅一啲公司啦，又或者譬如話你做呢個太陽能嘅，譬如1799，咁其實已經係全部破曬或者升曬上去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堆咁樣嘅政策啦，其實就好直接會利好咗喂咁即係國家去出補貼又好，又或者係鼓勵呢啲咁樣嘅國企嘅企業去做轉型都好。咁呢啲咁其實就已經係即係一個不可逆嘅趨勢嚟㗎啦。咁你慢慢再咁樣去推落去嘅時候咧，咁佢哋嗰啲企業嘅營收就會好直接咁樣上升啦。